好，大家咧完成咗單元5嘅學習啦。咁呢個單元咧就係借物抒情。咁有2篇嘅文章，我哋都好仔細教過。咁分別咧係愛蓮說啦，同埋呢一個嘅丑石。咁大家應該都仲好有印象，係咪？愛蓮說透過蓮花，咁咧作者先嚟到去講蓮花嘅特點啦。咁大家都背過呢一個嘅課文，應該都好記得。例如蓮花嘅特點，出於泥而不染啦。作青蓮而不擾。中通外直，諸如此類。講咗蓮花嘅特點之後呢，就引申講蓮花呢，其實就比喻作君子。咁跟住呢，書嘅情呢，就係作者呢都好期望呢自己係一個君子，亦都呢好期望呢喺社會上呢係好多嘅君子。咁但到最後呢，佢係慨嘆，其實君子即係希望自己做君子嘅人呢，就買少見少啦。但係呢，就有好多人呢都期望自己做一個富貴嘅人。咁呢個係愛蓮說嘅嗰個借物抒情啦。咁第2篇文章就係嗰個丑石。透過原本係被人厭棄，覺得係一無是處嘅丑石，咁後嚟呢，就發現原來佢係隕石。咁呢，就所以帶出一個感受就係，人呢就係唔可以嚟到去睇事物嘅外貌啦，如果唔係呢就會失去咗佢嗰種嘅美啦。咁呢一個嘅2篇文章啦，都係借物抒情啦。咁俾多篇文章大家去睇啦。呢篇文章呢，檸檬茶我都曾經同大家去講過。咁題目呢係檸檬茶啦。咁佢透過檸檬茶呢嚟到去講咩呢？其實嚟到去講人生。咁佢嘅開始嗰篇文章都開得幾好嘅。咁佢就先講嗱，益力多係酸嘅，咖啡係苦嘅，可樂係甜嘅。佢話但係檸檬茶係點呢？就係夾雜酸、苦、甜3種味道。咁佢咪可以用其他即係益力多啊、咖啡啊、可樂啊嚟到去襯托呢一個嘅檸檬茶，係佢篇文章嘅重點。咁成篇文章就講檸檬茶。咁講人生啦。咁透過人生有酸啦，有苦啦。咁但係呢都有甜啦。咁呢嚟到去呢，即係去講佢一啲嘅感受啦，就借物抒情。檸檬茶嚟到去講人生，其實都有唔同嘅味道啦。有陣時會酸，有陣時會苦，有陣時呢會甜。咁所以佢覺得最後嘅總結，人生呢同檸檬茶一樣啦，就係呢，因為嗰種嘅酸味同埋苦味，咁就可以嘗到嗰個嘅甜味嘅可貴。咁佢就咁樣呢嚟到去完結呢篇嘅文章，同樣都係借物抒情。咁嚟緊呢，大家都要去寫一篇嘅文章，借物抒情。咁今次寫嘅題目係乜嘢呢？好，今次寫嘅題目呢，就係呢一個啦。一雙舊鞋子，咁呢係一對舊嘅鞋啦。咁就同學都可以去諗下，一對舊嘅鞋究竟係點樣去借物抒情？咁大家都睇咗3篇文章啦，咁都要即係去捉到個重點啦。你先嚟到去講下呢對舊鞋嘅一啲嘅特點。咁大家留意啦，嗰篇文章嘅重點，呢對舊鞋嘅特點，然後呢，就要抒發一啲咩嘅感受啦。咁所謂借物就係呢對舊嘅鞋，然後抒情。咁究竟你要抒發一個咩感受呢？咁大家呢，就試下去寫一篇嘅文章。咁就請大家寫一篇呢篇文章嘅作文大綱，或者畫個概念圖俾我。咁星期2呢，交到去 Google，我哋星期3嘅課堂呢，就會作呢篇嘅文章。好，咁大家有好好嘅預備啦。